Hello，歡迎收睇 Nana L。4至6歲嘅孩子，數學能力進入邏輯概念期，通常能夠數到20，倒數至10，同埋理解到5以內嘅加減法等等。今日同大家分享3個簡易數學遊戲，讓你可以喺屋企輔助孩子輕鬆學習數學。遊戲1：數衣服嘅鈕，裝蛋嘅蛋盒唔好抌，留起嚟寫上20以內嘅雙數。示範俾孩子睇點樣兩個一數，將紐扣每2個一組擺喺蛋殼裡面。6、8、10。呢個活動具體讓孩子見到兩個嘅概念原來係咁樣嘅。乜嘢係為之雙數？雙數係點樣組成嘅呢？呢個嘅互動學習，避免孩子死背雙數，但係唔明白背後嘅概念。20。另外都可以同孩子數下佢哋心愛嘅玩具。呢度我就揾咗 Barbie 嘅鞋。2、4、6、8、10。數下孩子自己中意嘅玩具，車啊、波啊、貼紙啊都可以數㗎。2、4、6、8。好，要記得個手袋啊！8個手袋係喎。讓孩子體驗一下點樣用雙數去數物品，佢哋體驗一下用雙數去數可以數得快啲喎。接住落嚟講下一啲簡易加法，聽下呢首合十歌。1嚿1個好朋友，200手拖手，37糖切豆，46一起走，55湊成1，3手。呢首合十歌好易上口，輔助孩子進行10以內嘅加法。而家又睇下點樣可以用視像嘅方式將呢首歌解釋返俾孩子聽。首先喺白紙上面5個一排嘅畫上10個格仔，然後側邊就可以寫上一啲嘅數學題，好似首歌咁樣1928374655嘅組合，讓孩子體驗一下10以內嘅運算。4加埋幾多係10呢？4加埋好，你數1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。係喎，咁即係4加埋幾多啊？6。係喎，因為我哋點講啊？4、6，一起走。4同6就係一齊㗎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。係喎，所以5加埋等於10。 5加埋幾多等於10啊？5加埋有幾多粒黃色鈕啊？5。係喎，仲有5粒黃色鈕。5加5等於。我用咗花同埋一啲嘅紐扣去代表兩組數，讓孩子明白加數係將兩組唔同嘅物品組合埋一齊，然後讓孩子體驗一下用10個格仔運算5以內嘅加法啊！1、2、3、4。係啦，要加多1，加多1。好啦，而家一共有幾多啊？你數下，一共有幾多？1、2、3、4、5。係喎，而家就有5咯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咧試下呢一個啦喎。1、2。係啦，2再加埋2，再數1、2加落去。1、2。係啦，而家係喎，要4喎。當孩子熟習咗湊實法，慢慢地就唔需要逐一去數，都能夠運算出結果。然後孩子就可以進行破實法，係話進行10以外嘅加法，甚至乎進階嘅減法。最後一個遊戲印花瓣，孩子需要用 finger paints 喺花心旁邊加上花瓣，花下邊寫上5或者10以內嘅加法。係啦，係2、3。你用呢個。係4。呢個最快咩？係啊， 4。呢個唔夠啊！可以，我跌呢度。可以。 4。可以。 1、2、3。呢個有趣味嘅觸感學習方法，讓孩子進行簡易運算。
所以係幾多啊？6。日常生活亦都可以讓孩子多接觸有關數學嘅事物。What time is it? Yeah. 平日提供一啲運算嘅機會，向孩子示範點樣做，慢慢孩子就會掌握到簡易加法㗎喇。14、16、18、20。仲有一系列關於幼兒數學嘅活動，歡迎撳以下嘅連結。多謝收睇到最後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